啦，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又開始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去到好靚嘅酒店，你睇呢間酒店幾靚，個窗口幾靚。哇！仲有啱啱食完個爽咩？贏到爽，食完間贏到爽嘅話，贏到個卜卜蜆好好味。咁啊，由於冇晒電啦，咁啊要插住條線咁啊一路咁啊直播俾你睇。咁呢度咧就係咁大啦，咁有2張好靚嘅床啦。咁我自己一個人住啦，因為冇人嚟啊，好蝕底啊，等緊你哋過嚟啊，快啲過嚟啦！咁咧呢度個空調幾舒服，咁啊調下呢邊先，嗱就叉緊電，咁啊唯有掹咗個電視先。咁啊睇下出邊個窗口啦，即係窗口啦，哇好靚嘅夜景啊！咁啊我個達人咧教我，如果要影呢啲咧，就貼住個窗口，哇見唔見得閃下幾靚！哇！成條柱都影到啊，應該係右手邊一個係有一個鐵塔嚟嘅。咁如果其實依個位咧就睇煙花咋，佢哋冇得頂啊，冇得輸。海景靚房睇煙花，可惜聽日煙花取消。咁呢度咧成條路啦，油站啦，好啦，呢有2支水啦。咁又係個窗口啦，冷氣開到盡啦。睇下裏面有咩先，有個夾萬啦，有個櫃啦，有我公仔啦，攞咗好多支水啦，越揾越有啦，多啲水，常有冇常有。好啦，跟住啱啱今日咧就食到贏到粥，哇！食咗好多錢啊，贏到粥，但係好抵食。因為有人嚟啦，睇下邊個嚟先。thank you. 哎，sorry. Thank you very much. 早唞。係咪冇肉鹽㗎喺度？肉鹽，salt。You bath salt? 嚇，bath salt。Bath salt, sir, we don't have. Oh, okay. Thank you very much. Good night. Bye bye. 我仲有靚女嚟添。咁呢度係731。原來冇靚女嚟。好啦，咁啊跟住我睇下廁所啦。哇！我呢個豆奶好好飲㗎，陣間慢慢飲。咁啊仲有得浸浴啦，幾靚！哇！呢度有抽風口浸浴，但係個浸浴咧好矮嘅，睇下有咁高嘅，咁啊知道呢度有幾高啊？我仲有條魚啊，因為我係小魚房就有呢個小魚啊，仲有瓜，唔會大冬瓜。好啦，咁啊參觀差唔多啦。咁仲有啲咩？一個雪櫃，有雪櫃，雪櫃冇嘢嘅，咁啊就係咁多啦呢度。冇乜特別影啊！呢個 room tour 就完畢啦。仲有個大電視都幾大嘅，仲有聽朝個早餐券，快啲過嚟一齊食早餐，就係咁多啦。好啦，大家繼續欣賞海景啦，拜拜。